大家好，我係希兒啊，歡迎嚟到希哩毛毛嘅頻道啊！好早晨啦，而家嚟到第2日啦。咁我哋嘅早餐呢，就喺呢間咖啡嗰度食，個環境真係幾靚啊！你睇下呢一度有啲草啊，嗰啲裝飾，啲凳都幾精緻。咁呢度都幾大㗎，呢一邊仲有位嘅，上面樓上都仲有位㗎，你睇下都幾大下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嗌咗嘢食，不過咧啲嘢食就未到，不過嘢飲就到咗。我咧就嗌咗呢個係西瓜、蘋果同埋熱情果嘅一個飲品，原來佢有個花嘅裝飾嘅喎。呢度咧都有啲西瓜。好，咁等我而家試下個嘢飲先。個熱情果味咧幾重。不過就冇乜西瓜或者蘋果嘅味道，同埋都偏酸，因為熱情果不嬲都係酸嘅。咁不過都幾好飲啦，仲有呢個西瓜都幾甜。呢個花嘅裝飾已經浸咗入去啦。果嘅包，你睇下，有啲士多啤梨、芒果同埋藍莓，下邊仲有塊包，應該幾好食㗎。等我試下佢啲生果甜唔甜先。呢個係士多啤梨，個士多啤梨又冇乜特別，唔係好甜又唔係太酸。呢個咧就係藍莓，呢個藍莓好甜喎。呢個咧就係酸種麵包嚟嘅，都要夾埋啲生果一齊食。咁呢啲唔食得嘅就飛咗佢先。呢個係嗰啲裝飾嗰啲葉啊、剩啊嗰啲嘢，試下啦。芒果啊、藍莓同埋個士多啤梨真係好夾啊！我底下有個士多啤梨醬，呢個士多啤梨味咧仲突顯咗，都好好食啊！咁我哋食埋佢先啦。水上樂園啊，應該好好玩㗎。好，我哋而家其實咧，我哋搭完嗰個 BTS 落嚟之後咧，就會有天橋，咁就會見到呢一個就摩拉多嘅呢個商場。咁要跟住紅色箭嘴同埋呢個名咧，就可以揾到水上樂園㗎啦。因為個水上樂園咧就喺個商場入邊嘅。呢個水上樂園咧好似話好大㗎，咁佢就喺商場入邊嘅3樓，有條17、8條滑梯添㗎，我真係好期待啊！影俾你睇啦，因為你知可唔可以影嘅更現實，我識到佢先影啦。
我哋就唔可以食得咁飽，如果買自助餐咪唔抵咯。咁所以而家11點幾12點就食咗嘢先，跟住咧咁晏晝就完全唔食嘢，咁就會好肚餓，咁就去食自助餐咁就好抵噶啦。咁呢度咧嘅嘢食就有，我咧就嗌咗呢個三文治，我媽媽就嗌咗呢個燒賣，我爹咧就嗌咗呢一個披薩，咁我堂姨咧就嗌咗呢個意粉咁樣咯。個圈先可以轉到落去㗎，因為好快好刺激㗎，等我挑戰下佢先。好刺激啊！頭先唔知點解見到個圈咧，跟住一落嚟，中間仲要好黑㗎，真係好刺激啊！出嚟啦，真係好好玩啊！我諗嗰度有18條滑梯，我玩咗可能15條啊，真係條條都好刺激啊！咁我真係好推介啊！咁如果大家中意玩水嘅話呢，記住嚟曼谷玩呢個 Harbour Island 啊，呢個叫 Harbour Island 啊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翻酒店擺低啲濕滴滴嘅嘢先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食自助餐噶啦。嗰個自助餐呢，喺泰國被譽為天花板級嘅自助餐啊，即係好好食咁解啦。咁我哋咧就今晚翻去望下，有幾天花板級先啦。Let's go！夜晚啊，呢個咧就係黑松露嘅湯，再加呢個牛角包，佢就係咁樣飲落去嘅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個黑松露同埋嗰個牛角包真係好夾啊！同埋咧，即係我好中意食黑松露，個湯好有黑松露味啊！真係好好食啊！個牛角包真係好鬆軟啊！頭先漏咗講，真係好鬆軟啊！一咬落去咧，即係好鬆軟咁樣咯。呢度咧就係 Copa 自助餐嘅位置啦。呢度啲位置都好光猛。咁跟住呢一邊咧就有啲可能魚生啊嗰啲嘢，生蝦嗰啲。跟住咧，呢度咧就係魚生區域啦，有三文魚，各樣嘅魚生。跟住呢度咧就係熟食㗎啦，呢度咧就係可能嗰啲湯啊、飯啊嗰啲嘢。我好推介大家食呢個牛肉啊，真係好好食啊，個湯非常濃郁啊！其實普通出邊嗰啲嘢都係普通自助餐咁樣嘅咋，不過咧最重點嗰啲咧就係喺個 menu 嗰度，我帶大家去睇下。
串燒。而家我大家去睇下最重要嗰樣嘢啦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呢個 menu，佢咧就有成70幾款嘢食，跟住連埋其他咧仲有成可能過百款嘢食添㗎。呢啲咧全部都係 fine dining 嘅嘢嚟嘅，佢全樣樣都好精緻㗎，好好食添啊！我哋只要排隊嗌你個台號，再嗌想食嘅嘢就可以㗎啦，佢就會出送嚟你個台㗎啦。你睇係咪好精緻咧？我哋食呢個窩夫啊，叫嚟食下先。咁我哋嗌完嘢食就可以翻埋位等㗎啦。咁我而家翻埋位食嘢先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雪糕啦，佢又啱嗌嘅。呢個就係熱情果味，睇佢咩味嘅先。好真喎個熱情果，不過真係酸咗啲咯。就唔想人哋咁飽，咁所以就咁大片牛，咁細粒飯，咁就唔會太飽，就可以食到其他嘢啦。不過我哋都叫咗好多嘢食啊，不斷想都食唔切啊！睇下呢個就係軟殼蟹嘅原隻嘅軟殼蟹啊，真係好想食啊！好啦，咁我唔講咁多啦，咁我而家食啦。等我睇下個飯有幾大嚿先。咁大嚿㗎咋，真係好大嚿啊！睇下，真係唔會飽喎，真係好搞笑啊！呢啲口飯嚟㗎喎，一口滿咗啦！睇下呢個我食咗嚿飯，咁佢就捲起嚟食就方便好多啦，咁樣，好似用廁紙咁樣，要用咧就捲落嚟，跟住咧就咬咗佢。跟住再捲落嚟咬咗佢，你好似用廁紙咁樣咯。好啦，而家已經9點半啦，得佢哋閂門嘅時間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走啦。我哋食咗2個鐘頭，不斷食咁樣，我數過啊，我哋食咗成30-40樣嘢食啊，但係食到咁樣啊，都仲未食晒 menu 上面嘅嘢啊，真係好多嘢食啊呢一度。咁因為咧我哋而家食到好飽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去散下步咁樣，咁我哋一陣都可能去按摩添啊，去泰國，因為冇可能唔按摩噶嘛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覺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主要同埋個鈴鈴將身邊就會話俾你聽噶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